大家好，今集要介紹一啲唔使錢嘅網上資源俾大家去學英文。咁第一樣要介紹嘅咧就係劍橋字典，佢係唔使錢嘅，就咁去佢個網頁嗰度就可以用嘅。咁我諗好多人都會識用網上字典啦，咁唔使我介紹。咁但係咧有一樣嘢大家可能唔知嘅喎，劍橋字典入邊咧佢係有一版咧係話俾你聽嗰啲 IPA 嘅符號係點樣讀嘅。咁我揾一次俾大家睇。咁去到劍橋字典呢一版主頁啦，咁撳入去，撳入三條，即係有三條橫線嗰度，再撳 pronunciation， 再碌去下邊，碌，去到最下邊有幫助呢個掣，撳幫助，唔走個廣告先。好啦，幫助入邊咧有呢一行，這些音標是什麼意思？呢度有條 link，全部語音標誌列表，撳入去就會嚟到呢一版噶啦。呢一版叫音標，咁咧佢就係有齊晒英文 IPA 咁多個 IPA 嘅發音嘅，咁有母音、子音，遲啲會介紹咩係母音，咩係子音噶啦。佢仲會咧列埋每一個音標咧嗰個英式讀法同埋美式讀法，咁撳俾大家聽下啦。E， 但係美中不足嘅咧，呢個 page 咧冇話俾你聽發音嘅時候嗰個嘴型同埋嗰條脷嘅擺位，所以咧淨係靠佢嚟學 IPA 咧就唔係好足夠。但係平時如果唔記得嗰個音點讀啊，撳翻出嚟睇，咁佢都係好有用嘅。接住落咧，我會再介紹另一個唔使錢嘅 app， 都係學 IPA 嘅。接住落嚟要介紹嘅咧就係呢一個 app 啦，佢係英國文化協會推出嘅，個名叫 SoundsRight， 大家去 App Store 可以 download 免費嘅。咁 download 咗落嚟之後咧，個版面就係咁樣，我開俾大家睇下。就係咁噶啦，咁佢咧係有齊晒44個英文 IPA 符號嘅發音嘅，咁可以撳俾大家聽下啦。E E A A E， 佢真係好清楚，覺得呢個 app 做得好好。但係美中不足嘅咧係，佢都係冇話俾你聽個口型同埋嗰條脷嘅擺位嘅。咁大家可以用呢個 app 嚟輔助下自己去學 IPA 啦。跟住咧，我要介紹網上字典。大家一定會用網上字典，係咪？我最中意嗰本咧就係 Oxford，咁佢係唔使錢嘅網頁版嚟嘅啫。大家入去佢個website 就用到佢嗰本字典噶啦，咁係唔使錢嘅。咁點解我中意呢本字典咧？我俾個例子大家，譬如我要查呢個字 say， 好容易係咪？大家都知啦。撳個聲嚟聽下 say， 藍色嗰個咧係英音嚟嘅，紅色係美音。咁佢個喇叭仔隔離嗰個斜線入邊嗰啲符號就係 IPA 啦。順帶一提，寫 IPA 嘅時候咧，佢係咁嘅格式嘅，即係要嗰啲 IPA 咧要係俾兩條斜線咁樣夾住嘅，即係嗰啲符號要俾兩條斜線咁樣夾住。咁牛津有咩好咧？就係佢有呢一項啦 ，Word Forms， 佢係會話俾你聽佢唔同時態嘅 pronunciation 嘅。present tense 係咁樣啦，係咪？say he she it 要加 s 係咪 says， 喂，大家留意呢個例子咧，我特登攞出嚟講咧，我發現好多人都唔知，包括我自己以前都唔知。say 呢個字咧，現在式嘅時候 say， 但係如果你加咗 s 咧，原來佢唔係就咁喺個 say 後邊加 s 嘅，佢個 IPA 唔同咗啊！大家見唔見到啊？佢唔係就咁將呢個
呢個符號加個 s， 佢係直頭係唔同嘅樣㗎。佢個發聲當然係唔同啦，大家留意 says, 係嘛？加咗 s 係 says, 加咗 s 係 says， say, 唔加 s 係 say， 唔同㗎。所以我覺得牛津就好用咯。其他字典好似我都見唔到有呢個 function。大家如果發現有其他字典有呢個 function，不妨留言話俾我聽。